炸嘢湯炒茄香，嗱簡單易做又香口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緊咧肉乜樣調製喎，硬做出嚟嘅咧亦揀件到中意食嘅喎。嗱今日咧係先用嘅花糖肉，剛才咧講肉質嗰度乜個好食嘅。嗱啲最拉嘅就係掉咗開嘅，多嘅嗱有啲隻可粒炒完之後啦，有啲係夾埋個好食。嗱調製買翻嚟咧真係切得幾近近。嗱今日出咗一百碗杯嘅後咧，先啱先煎出啲肉嚟。嗱大家咧用埋係無機啱嘅，其實可以用埋無機嚟煎出得啦。嗱用啲一百碗杯嘅後咧，夾翻起身啱啱就好嘅。嗱，硬夾出嚟咧，啲間肉咧都冇浪費喎嚇，係浸埋去。嗱，放埋啲肉來，加啲紅蘿蔔粒，加啲葱花，加啲雞湯落嚟，嗱，放啲鹽落嚟，放啲豉油，嗱，加少少燒三香嚟，調下每個香，放啲蔗糖嚟，加啲隻蠔油落嚟，嗱，放落之後咧真係夠潤嘅。嗱，全部材料準備好咧，嗱啲蕎麥咧先放到鍋頭嚟，嗱啲嘅鍋頭咧已經放熟㗎啦，嗱放啲蕎麥咧要鐵冇開火蒸喎嚇。用後將人開火，嗱啲蝦咧要隻隻人撥落嚟，加條間壓切下嘅，用慢其實得啦。今次過要開火啊，我有人睇火整嘛，人睇火咧後容易整凍嘅，慢慢整下嘅。嗱啲整下嘅點樣咧已經熟咗啦，而家分咗粒咩嚟整下嘅。技術係用細火，咪有人睇火整咯嚇，慢慢整下嘅。嗱啲蕎麥咧，梗已經整熟嘅，嗱然後咧其實熟嘅，嗱家咧熟佢係夾香嘅。嗱要鑊肯定整到人嘅，家真順天嘅鑊。全部蕎麥咧已經整好喎，只整得上火都香，水係非常好看。硬咗水蕎麥啊，我屋企人超中意食嘅，而且炸嘢湯炒茄香，嗱大家中意就點讚支持一下哦。